啲粉唔多啊，多啊，同埋嗰啲嗦嗦聲嗰啲。嗰啲椒咧，但係佢話割筋係出現喺邊部分呢個割筋？我好想知。加裝電梯唔係棟棟都加晒噶嘛。嗱呢個中層咁，好似先頭咁細幾個平方啫嘛，中層。早晨各位，而家朝頭早8點鐘都未夠，我哋飲早茶。咁啊，我所在位置咧就係同德圍啊。咁喺屋企開車過嚟，即係辦賓館嗰度啦嚇，大概係20分鐘到，慢慢開嗰種。咁啊，同以前唔同啦，同德圍咧就冇以前咁塞車嘅，以前係大塞車。今日就嚟呢度飲早茶，佢哋開門都唔算早，要8點先開門。不過問題都不大嘅。華麗宮大酒樓，叔叔阿姨喺度排住隊等飲茶喎。我未開門啊，周圍行下啦。呢度附近好多呢種園區啊，咁佢園區係做咩生意咧？呢一度咧主要係服裝同埋鞋，最主要係鞋。咁啊有設計㗎啦，你第一個第二個咧咁啊做銷售㗎啦。餐飲都有嘅，咁同埋咧呢間已經唔算出名，喺呢度行出去最出名廣州其中一間食螺絲粉，呢邊行出去先啱嘛？係啊，嗰個螺絲粉咪就喺外邊咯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周成之係啦，冇記錯嘅話就咁啊。等陣我哋飲咗茶，再帶大家周圍行啦，仲有10分鐘喎，冇錯。嗰種輕鬆感咧係無處不在嘅，南海都有嘅，就係但係最多咧就係廣州、佛山，其實順德都有嘅，係廣州、佛山。去香港。去香港。係啦，深圳有一種壓抑感。冇錯，繼續等開門，所以下邊呢度咧咪會有好多賣鞋嘅、賣衫嘅，咁佢有幾個目的㗎。呢啲鋪頭，喂邊有人嚟買？唔係嘅，有老闆嚟攞貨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帶老闆嚟嗱。呢啲咪等於以前嗰啲叫展銷廳啊、展銷店啊、門市部啊嗰種形式咯。咁啊個成個產業就可以帶動得嘅。嚟睇下，仲有賣酒啊！如果附近冇人食飯，點賣酒咧？係咪？不過呢個好似仲有冇開門啊？但係呢個當然係另當別論啦。咁仲有茶樓啦。咁過嚟採購嗰啲老闆老遠嚟到，梗係做唔咗成生意唔緊要，梗係試下啲粵菜先噶嘛，咪上去試粵菜咯。仲要打車嚟飲茶添啊嚇，諗唔到咁。的又有打係啊，的士又有打網約車，的又有嚟飲茶。我哋好多時都約埋一啲約晒啲老友咁啊過嚟一齊飲茶咯。曾經有一段時間交通係好唔方便，我都講過嘅。以前大概係同佢老婆結婚嗰幾年咧，咁啊喺外婆呢度住咗幾個月，最緊仲要返夜校嘅，哇精彩咯！每一日就係永遠都係坐車嘅，夜晚黑會好啲。開門上去飲早茶，8點8折，咁呢度咧就幾好環境嘅嚇，幾舒服嘅坐得。爭5分鐘就夠8點，咁啊，梗係俾茶客坐低先，揀定自己個靚位咁嘅，咁嗱，所以咧上邊呢啲咧就係先頭我所講嗰啲無論係寫字樓啦，咁你設計師打板都要噶嘛，咁啊佢會裝啲嗰啲飾物落去啊，有啲客戶會定製一啲鞋，嗰上邊嗰個中意一定要係銀色嘅先好威嘅，咁啊下邊咪有生意做咯。至於我哋飲茶就呢度啦，園林式㗎。係咪諗唔到嘅？好靚啊！呢個添嚟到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清明節期間啊，就賣燒豬，呢個係好好㗎。佢哋係真係會做嘅。老婆醒目啊，一早去攞位先，揀個窗邊位咁醒啊！度咧老茶客，所以咧好多人都係自己動手豐衣足食咁㗎噃。咁啊！我哋飲鐵觀音，自己不茶水，咪喺呢邊自己斟咯。啲斟完熱水之後，咁咪攞個兜，呢個係洗個茶杯、茶碗嗰啲咁樣咯。咁洗完自己去倒翻佢，咁就得噶啦。自己處理完嗰啲茶壺啊，咁有啲阿姨咧，仲係自己帶餐具嚟添㗎，個碗啊咁。咁啊！呢個大廳係真係好大嘅，呢度一眼望落去100圍應該冇80圍都有㗎，5行幾6行，
咁啊好舒服，同埋呢度咧係真係唔會俾人食煙仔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啲侍應姐姐係會趕㗎，同埋咧係外邊又有咁舒服坐住食煙仔嘅地方嘅，又不似煙灰缸，所以係幾好嘅。係第二次嚟呢度嘅，咁啊下邊又有好大個停車場啦，好似停車仲唔使錢添，係啊，非常之好生活啊！其實如果講到話生活便利啊，咁啊對比以前咧，同德圍真係好咗好多。而家呢度有2個地鐵站，如果我冇記錯，而且佢嘅樓價咧係比較便宜嘅，就唔似係金沙洲。金沙洲咧就舒服啲，有啲更貴價嘅樓，但係咧都有大商場，但係咧嗰度塞起身咧就冇譜嘅。咁呢度咧就唔同啦，呢度咧以前就成日塞車，但係而家咧就梗係好翻好多啦，有地鐵。好似今朝揸車嚟咁，即使佢係2車道都好咧，都唔會話好吃力嘅行得。海面亦都擺得好企理呢啲餐牌嘅，8點到11點，宴會廳就8點8折。咁咧，即使話咧冇特價嗰啲點心咧，就8點8折。然之後咧又有特價點心喎，其實好少2樣一齊會出現㗎。咁我哋係會點1份，應該係佢只可以點1份嘅特價點心。有啲咩咧？陳皮鮮竹牛肉球，個老婆中意食牛肉球，不過睇上去得2粒，13蚊8。仲有脆皮菌黃包，9蚊9喎。紅米腸18蚊，呢個貴啲啊！哦，呢邊仲有綠茶卷、魚汁葛根、魚汁葛根麵喎，乾蒸豬肚燒賣喎。哦，呢個幾特別喎，仲有艇仔粥12蚊8毫啊！艇仔粥呢邊咧就正價嘅點心啦。咁啊，正價點心咧仲會有8折㗎嚇，就唔逐個同大家講呢個幾錢啦。咁有啲咩嘢咧？呢個有趣，椰汁空心球、醬型紅蘿蔔、大油條可以喎，加埋落個粥度嚇。韭菜春餅，哦，我知係咩。有我食過啦，我哋嗰次。係啊，早幾日食過啦。都係差唔多嘅呢啲嘢。及第粥特價或者52蚊一大煲，呢啲宵夜好啊。轉過嚟仲有叉燒酥、薩琪瑪。豬手煲仔粉，各種都有嘅。銀針粉、河粉、糯米飯，多嘢食喎！早餐都芋絲糕、蘿蔔炆牛腩、XO 醬炒豬腸粉，呢個好喎。XO 醬蘿蔔糕，咁但係過嚟呢邊咧，諗唔到仲有咁多㗎嚇。右上嗰個豬扒包幾搞笑，好似有幾隻牙咁啊！同埋仲有拼盤啦。餃子都有喎，小籠包、艇仔粥，各種都有。呢度咧就好多廣州本地人嘅，點解咧？因為當時修建地鐵拆遷，咁咧又有幾個地方咧就專門嗰啲拆遷戶俾佢搬去嗰度住啊，即係你要俾佢住噶嘛，係咪先？其中一個地方咧就同德圍啦。咁譬如話。我最記得啦，試過有一次有個撞到個阿叔定邊度啊，我唔記得喺邊度啦。佢就話：我咪喺華貴路嗰度搬過嚟㗎啦。以前咧即係西關嗰啲住戶搬過嚟呢邊嘅。最主要係好多嘅，係康王路，係啊，大河路嗰啲，嗰啲係真正老西關㗎啦。因為康王路佢要修建成咁，佢啲人你叫佢住邊啦？趕走佢又唔得噶嘛，係咪？你要安置翻一個新嘅地方俾佢住。比較靚嘅路嘅算。係啊，康王路算比較好。所以咧，如果要揾到廣州味道、老廣州味道咧，反而呢啲地方係揾到嘅喎。廣州咧仲有幾個地方，譬如話員村啊都會有嘅。咁到後期係金沙洲啦，呢幾個地方咧樓價都唔會話好驚人㗎，即係佢係一個合理嘅價錢，佢亦都唔會引入一啲好貴嘅地產發展商。咁嘅，咁等陣咧都會帶大家去睇下樓價，同埋睇下附近嘅物價。
你話要喺廣州市中心揾一個地方躺平，即係譬如話退休啦，佢可能揾到一嚿錢可以能夠應付到佢每日嘅簡單嘅消費，其實呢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好買天河。啊，就天河。如果係生活嘅就。因為天河咧物價貴固之人其中一個當外省人。同埋你如果係你未必話食係投資就好天河，但係如果你真係躺平啊，我記住係躺平兩個字啊，生活兩個字咧，呢度就好。雖然咧就即係唔鼓勵大家吸煙啦，咁但係老煙民吸咗咁多年啦，其實佢哋最享受就係呢時刻嘅咋，即係同人傾下偈。煙仔只不過係一個交流嘅方式，包括飲幾開心，係飲茶亦都係嘅。咁你咧談天論地，講下自己身邊嘅，講下嗰啲去邊度吃喝玩樂，幾開心。講嗰啲點心，我哋食嚟食去咧。係啊，你話點心，都係嗰啲㗎啦，係嘛？你變都係萬變不離其宗。但係咧，同老友傾偈咧，就永遠都有新話題，同埋你係會期待嘅。呢啲咧，只不過係一個渠道，一個手段。即係有啲嘢食下咁樣。冇錯啦。醫下個肚咧又。冇錯啦。最緊要就係嗰杯茶嘆下，一部手機一張報紙。同埋同個老友食翻煎仔吹下水，人生咪就係咁啦嚇。退休嘅人生。唔係使乜專程打車嚟得嘅，係嘛？退休生活啦嚇，廣州人退休嘅生活就係咁啊！以前啊仲會多樣嘢係睇報紙嘅嚇，而家咧就變咗睇手提電話咯。咧呢度亦都係啦，當然其實市區其他飲茶都係有廣州嘅，冇咁話匆匆忙忙嘅。佢最多咧就 set 個時間俾你，譬如好似呢一度咁，11點半前埋單就有8折。11點半咩都夠啦，因為人哋要做中午嗰時啊，你可以埋張單佢再繼續食中午飯，咁傾得好傾。照係咁樣，你點埋餸都得㗎。唔係11點半之前8折啦嘛。8折啫嘛。係啊，冇8折啫嘛，其實都折都唔係好高嘅呢度。慳到個茶位啦。慳翻茶位啦。食完兩支煙仔啦，咁散會，咁繼續去飲茶咯。各自去翻自己個位繼續飲茶啦。搭得台嘅都係啲老茶，都係熟客嚟㗎啦，即係好少話識嘅喺度搭。同德圍就有呢種鬆弛感。去翻嚟荔灣嗰啲咧，因為始終個地方真係冇辦法，佢就係咁窄㗎啦，佢就少咗呢啲。佢就算係餐廳裏邊 set 個地方俾客人食煙仔都好啦，即係都係個環境係冇咁舒服。佢哋望住嗰個咁樣幾好啊，個庭院幾百平方㗎。係啊，咁鬼闊啊！千方咁樣。因為呢啲唔係老區，唔係舊區，呢係新發展、新開發嘅，就唔會話咁逼傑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排骨啦，咁現蒸嘅，都幾香，佢現蒸喎，幾好啊！嗰啲粉又唔會話太多，下邊有芋頭，少量嘅芋頭單先啦。有骨嘅係，我都聞到嗰啲辣椒嘅味。係嘛？佢要落少少先香嘅喎。試下先。睇下個芋頭啊。啲粉唔多啊。唔多啊。同埋嗰啲椒咧，有少少清新嘅味。啲粉唔多，食到肉味。有啲軟骨啊，軟骨先好食。有軟骨，不過而家咧食蒸排骨都唔同話以前咁實在，都係要沖一盅水都正常嘅，冇唔係咁樣嘅。但係咧最起碼佢都仲有肉味啊，好怕咧落好多熱粉啊、梳打粉啊嗰啲咁樣，梳打粉已經算好嘅。環境幾好呢度。係。哦，個芋頭都好粉喎。佢又唔算話爛晒嗰種嘅，有啲會蒸到爛晒，夾都夾唔起，佢咧就仲夾得起。有人食排骨咧，最中意就係食嗰個蒸芋頭嗰部分。佢係會令嗰啲蒸排骨咧，如果佢處理得唔好咧，有啲爽嘅芋頭咧就成籠都失色晒嘅。呢個可以。唔係我哋。唔係。我哋咪餃子啊，冇事啊。第二個就係撈麵。原先以為係落嗰個。落咗單啊？落錯單。冇所謂啊，撈麵咪撈麵，撈麵都好啊嚇。佢落咗。
蘿蔔都有，哦嗰個糕啊，都冇咗變成撈麵，變咗撈麵冇所謂，但係撈麵係特價嚟嘅喎，9.9蚊。咁樣。咁咪唔要嗰個甜糕咯，或者等陣食到後段唔夠飽再叫咯。接落嚟咧就係呢兩個啦，呢個就係先頭講話落錯嘅啦，葛根麵啊，今次可以試下喎。呢條菜咪撈麵嘅形式嚟嘅，佢係，唔算黐得好犀利。我呢個係特價嘅點心嚟嘅嚇，9.9蚊。呢個撈麵如果去街邊小食店食都差唔多嘅啫喎。即係有啲，即使佢係一個齋嘅嚇，佢冇肉嘅都好啦。撈下先啦。撈下佢，都煮得好啊！佢唔會話一汪水喺下邊，撈麵係最怕嗰種嘅，但冇水咧又會黏得太實。呢個可以，但又唔使落好多油嘅，可以。咁至於呢個咧就餃子啊，呢個因為我哋南方嘅做法，北方餃子冇咁大隻嘅，不過有一隻爆咗咯，但係爆咗又冇話汪水喎，同埋仲有條菜咯，咁都好啊！嗱，餃子撈麵嚇，係咯，幾好啊！呢個配搭，我原先係諗住有一個碟甜嘅點，係就咁啦。好嘅地方係點咧？好多茶樓啊，攞唔到，好多茶樓咧飲茶啊。佢呢啲特價點心咧，要一個正價配一個特價嘅。佢呢度咧就唔使嘅，你全部點晒佢都得嚇。咁啊當然啦，佢嘅特價就唔係特到6.9蚊嗰啲。如果係咧就冇咁多。先頭咧我哋有諗過呢個嘅，不過都係豬肚燒賣，都係不必啦。我哋最初係想揀呢個，長者多就要推出呢啲健康嘅點心，呢個都唔算點心。撈麵，但係佢話葛根係出現喺邊部分呢個葛根，我好想知。我咧喺度將嗰啲排骨嗰啲汁啊撈落啲麵度食咯，識食啊！我話試下有冇葛根，我食唔到，同埋好淡。啱嘅，係應該係咁嘅。唔好咁鹹，啱嘅。但係都有油香味喎，佢啲油都落得幾香。咁中意你講話，啲咩味道都有。仲有一碟醋喎，係咪用嚟點餃子嘅咧？係喎。我就點解唔夠？應該係嘅，試下先，試下係咪醋啊？係啊，唔使試啊，聞到啲味。煎餃同埋餃子之間考慮過，試下餃子啊。咁啊，其實個皮唔硬之外咧，同食煎餃分別唔大啊，又係健康。咁多隻嘅？係咯，我食緊一隻，總共有六隻大餃子。17個啦，6隻。哦，17蚊係嘛？有叔叔又開始準備出去食翻嘆翻支煙仔先啦。個麵幾好，夠清淡。如果覺得唔夠鹹，咪擺啲汁咯。咁你都圍到8.8折，即係8個8咯。賣呢個唔打折㗎啦，9.9仲打折。呢個9.9嘛，唔打折嘅咧。即係個餃子15蚊。咪係啊。就餃。嗱咁如果嚟呢度飲茶，其他嗰啲假設你唔叫個餃子叫個麵，可以㗎，冇問題㗎。佢係大隻嗰啲。大隻嗰啲餃子，唔係話嗰啲一啖一隻嗰啲。一個好中意食撈麵嘅人，尤其呢種闊條麵，再闊啲仲好，我好滿意對呢個。食到入口嘅時候咧，都幾爽滑，但係又唔係用添加劑造成嗰種爽滑，呢個唔錯啊！佢冇話黏埋一齊啊，即係講明咧，師傅淥嘅時候咧，個鑊夠大啊，咁啊嘅熟得夠快咯。至於呢個咧，老婆係好滿意。春天食韭菜係養生之道係嘛？係會爽啲。哦，春天的韭菜會爽啲。即係唔會黐牙。哦。仲有點啲醋，啲醋佢都有調製過㗎，唔係淨係倒落去就得㗎，有少少芫茜啊，我估嗰個應該係，好放蒜蓉咯，裏邊有啲鹹粒嘅，
個沙果好爽口，唔似沙果，都係啲蘿蔔潤。蘿蔔潤啊，蘿蔔潤，有係大餃子。跟住再加啲麵，呢啲咁餃子仲預製，冇可能啦，係咪？呢啲麵應該都唔會預製嘅，冇乜必要預製啊。包就通常都係會嘅，你叫先整冇可能啦。小籠包就得，都仲可以。咁但係佢嗰盤餡料就肯定係預先整好嘅，最尾啊鹹水角啊，但係咧佢做到好似一個紅蘿蔔咁，同埋呢一條框咧芹菜係真係芹菜嚟嘅，就唔係紅蘿蔔嗰個框嚟嘅。唔係芫茜菌啊！哦，芫茜啊，係啊係芫茜，而家仲脹卜卜嘅，熱㗎，攤凍下先好食啊！功夫啊，嗱，炸到脹晒已經係一個好有技巧嘅。咁然之後仲要塞埋呢個芫茜頭落去，咁啊脹卜卜嘅。我以為一掹個芫茜頭佢要漏氣添，我老婆話仲唔算好油。好軟熟啊！而家都仲有少少熱添。呢啲可以直接用手拎住食。好軟熟啊！嗰個糯米。飽飽，最終埋單係74蚊9毫。都幾舒服啊！係坐得幾舒服啊！特價嘅就唔特價咯。醬型蘿蔔。哦，係，佢減咗7蚊咯，88折嗰度係嘛？啱啦。茶位就6蚊8咯，可以啊。6蚊8兩個人。唔係一個人。呢度夠大啊，好舒服，啲風又涼，因為佢附近又唔會話好多高樓大廈，係有風吹埋嚟嘅。除咗飲茶以外咧，咁啊仲有好多房間嘅，老人家生日啊、小朋友滿月啊，咁咪包個房啊，唔使行咁遠啊嘛。同埋咧呢度好近地鐵站嘅，同埋咧呢個地鐵站咧係可以去到西華路嗰個，即係8號線啊。雖然望出去景啊唔係話絕美嗰種，但係都有起碼有陽光曬落嚟啊，幾舒服。哦，呢度仲有間大房添，咁大間。我邊有露台可以客人喺度食下煙仔。老婆對呢度好滿意啊，真係。佢啲房間啲名好有趣啊，係用呢啲球隊嘅名，譬如呢度係國王啦，即係 NBA 球隊。呢度咧就係曼城喎，呢度仲勁，呢個叫皇馬添，都幾舒服啊，真係唔錯。同對比以前住喺同德圍就好得多噶啦，就係又有啲大茶樓，坐得又舒服，裏邊硬件好夠嘅。邊嗰啲位好搶手啊！先頭我哋坐嗰個位咧，我哋一嚟咗坐埋咗單，就已經換咗第二台客啦。功夫茶廳添，餐廳招聘係咁嘅，打荷即係執齊啲料俾阿師傅炒之前嗰步驟，6000。啊，嗰啲4000啊。樓面4600。4200講到最低啦嗱，咁我哋咧就接落嚟梗係要買餸啦。咁我哋會揸車翻去上步村附近嗰度，咁嚟去買餸，喺度揸車過去10分鐘以內就到得到嘅，好方便。我哋又唔係好中意寫字樓嗰種。行過隔離呢度咧就係螺絲粉，周之成螺絲粉。可以講啊，係呢個廣州最火爆嘅一家嚟嘅。至於呢個咧係總店嚟嘅，喺北京又有個分店啦，北京路啊有分店，喺上下九又有分店嘅。咁另外咧對面咧行前少少嗰個人行天橋底，再行前啲啲咁多，其實已經係地鐵站嚟嘅。坐地鐵嚟都好快
係，所以而家呢度變到好旺啊！咁人哋阿伯可能啲腳唔得，咁咪打車係咯。阿伯啊、叔叔啊，隻腳啊唔方便，咁咪打車啦。打車其實都唔係好貴係啊，其嘅，實喺廣州生活好方便。好方便最緊要有得食。尤其以同德圍呢度又其中一個縮影啦。因為佢咧，正如先頭我哋所講咧，因為外地人唔係太多嘅。有唔係冇咁，但係大家睇下先頭飲茶嗰度就知啦。唔通佢哋專門喺增城啊、天河、崗頂坐地鐵過嚟咩？冇可能㗎，係咪？咁啊而且咧有8號線啊，出去外邊遊玩又方便，去個陳家祠一樣可以㗎。會有平價嘅美食㗎喎，譬如呢一度咁，呢間就好平價。不過通常呢個咧就打工仔食嘅，10零蚊一碗粉食到飽到2個女仔可以食得晒，夠飽㗎啦。好大嘅。廣州比較密啦，跟住就已經係地鐵。以前呢度未修建好地鐵之前，我相信大家都略有聽聞㗎啦。喺廣州住過都知啊，呢度咧係日日都可以有新聞話塞車塞幾多個鐘啊，先至翻到咗出去。前邊呢個叫西茶路啊，咁塞個幾兩個鐘都夠膽嘅。太多車，又有貨車，又有巴士咧就好密，而且咧仲要咁喎。而家啲巴士又冇乜人坐嘅，以前嗰巴士咧就好多人嘅。而家唔使坐地鐵，嗱一有地鐵啦，咁你成個城市咧就通㗎啦。咁啊樓價亦都自然啊又企穩啦。好多商業啊，裏邊又有好多餐廳我哋上次入過去嘅。又有一健身嘅，有產業咯。雖然嗰啲產業唔係話好高端啊，生物科技啊、人工智能嗰啲，咁但係始終都起碼有。同埋咧，佢哋係設計嘅，即係都唔係話嗰種靠大量勞力嗰種嘅咯。由於咧有地鐵站開通咗啊，因為樓價咧又企穩咗。譬如話前邊呢一堆咁咧，之前我哋曾經都大概係差唔多有1年之前啦，曾經嚟睇過，當時1萬幾，哇！而家咧變翻2萬喎，係啊，廣州啲樓價田心花園嗱全部都係2000年樓齡，嗱21000蚊1平方米，企穩咗啊！就係前面嗰堆，而且咧嗰堆咧唔係話嗰種好靚啊，有小區管理嗰種啊，其實都幾房改房咁嘅感覺，都要2萬啊！係啊，就喺嗰度，咁啊嗰度咧就再往前咧就係上步村，但係咧好處就係因為有地鐵啊，咁啊所以咧就會個樓價係都幾實淨㗎。一個咁啊，匯美西苑啊，都要2萬蚊1平方米，但係佢就56平方咯。咁啊要使到100萬，其實都上車都幾好啊！佢裏邊係咁嘅。佢裝修好嘅，但係買都要執一執咯。如果你話即刻攞出嚟出租咁，都可以嘅，睇你點選擇啊，都幾光猛啊嚇！嗱呢間係100萬嘅喎，房個窗啊細啲，咁佢呢個簡裝啊，梗係咁嘅啦嚇。你如果真係買咗咁，你啊豪裝咯嚇。呢邊都好租㗎。而且咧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啲屋嘅好處係咩咧？嗱，第一個好租啊，再話下啦。第二個咧，佢使用成本係好平㗎。佢唔會話每個月係交物業管理費交幾千蚊，唔使啊，或者佢係好少錢，10零蚊、20蚊、幾廿蚊，交個垃圾費咁樣嘅啫。係，但係如果你買整個公寓咁啊，按平方計10蚊，咁呢啲咧就正如我先頭飲茶嘅時候咧，雖然你話講到話躺平呢2個字咧，好似有少少負面啊，但係你話如果係退休生活咧，擺喺呢啲咧，咁就真係 very good 啦。要有電梯，第二嗰個社區咧又要夠熱鬧，咁咧附近又有啲飲茶，近地鐵又得，出去咧又唔會話勁塞車，咁同埋咧亦都係會有醫院嘅。其8號線開通咗之後咧，如果你喺呢度飲茶飲到悶咗啦，我哋想出去陳家祠約下啲老友記又得咧。即使係再遠啲啊嚇，上步嗰邊啊近市場，譬如話上步花園咁，都要19000啊。之前睇嗱最平啊，呢個都要17000，即係地鐵站周邊嘅咯。一個咁啊，好房急售，廳出陽台90萬咋，15000蚊1平方米啊！90萬咋？呢啲又抵買啦，幾光猛，係嘛？15000蚊1平方，然之後咧
佢幾多方啊？90萬57方。 57平方咪啱咯。你睇下呢度係90萬，如果喺香港啊，好貴啊呢啲。哦，即係咁啊唔得咁講嘅，唔講香港，就算你淨係出到陳家祠，係啊，都唔好講香港啦。呢啲即係佢就50零方咯，50零方咁啊2間房咁咯。即係你起碼光光猛猛咁啊嘛。呢度有陽台啊咁樣。即係你話想躺平或者咩嘢退休啦，退休啦，你又要揾一個地方譬如我唔講其他，你可以有其他城市選擇，即係廣州退休咁計咧，即係又唔好話投資太大嘅，咁其實都嗱，好似呢個咁105萬同先頭嗰個北黃多樣，仲要大少少添，81平方。哦，呢個我知邊度啦。上步花園我梗係知邊度啦。近啫嘛，就呢個地鐵站。係啊，近地鐵站。近地鐵站啊。同一條線。105方咋，81萬啊。81萬哦，不過咁佢冇電梯，9樓。哦，呢個冇電梯。係呢個就舒適啲。因為你睇如果呢一種啊，睇下佢可唔可以加裝電梯。係啦，佢或者會有加裝電梯嘅意向咁。咁就好啦。因為佢有啲咧，而家加裝電梯唔係棟都加晒噶嘛。嗱呢個中層咁，好似先頭咁細幾個平方啫嘛，中層一樣咁嘅錢，係咪？話5樓，印多幾年先啦，咁咪得咯。係啊，其實都幾抵買㗎啦，呢一種就100幾方。105喎。13蚊一方就廣州。係啊。13000蚊。呢一個位置應該係屬於廣州嘅低窪地嘅。冇錯，但係又唔會話大塞車、喪塞車，交通算便利。但係佢有地鐵。你開車啊，好似呢個咁啊，90萬啫。呢度停車好平㗎，譬如話又係講我而家睇緊呢個上步花園，我講臨時停車嗰種啊嚇，5蚊3個鐘，大膽啲仲平過芳村某啲地方，咁樣㗎。係啊，芳村而家慢慢起好啊，開始貴㗎啦。貴啊！但係呢度咧唔會嘅，唔會嘅。係啊，即係呢一邊啊，就真係低窪㗎啦。低窪地區啊，同埋夠安靜咯，佢唔會話太嘈雜，即係好多車經過啊，嗰種感覺咯，咁啊都係居民生活居多，仲有24小時茶樓。茶樓又多，係同埋幾空曠，但係又唔係話冷清。呢度係地鐵站啦。即係如果你話揾到個地方，樓價總價又平啊，又有生活氣息啊，買餸方便啊，醫療又夠啊，又近廣州市區嘅就，呢啲咁嘅地方。係啦，又要平。又要近市區，停車又方便，買架車都唔會話仲要周圍揾地方停，好似我哋嗰啲咁樣樣。酒店又有麗風，係啊，呢度仲有間麗風添。點解呢度要有麗風酒店？因為佢8號線，如果係去陳家祠、去荔灣路、去西門口住呢個酒店，去荔灣路幾個站就到㗎啦。1個站。咁啊冇咁近。下一個站係咩？下一個站西村。西村再下一個站就已經係2個站咯。哦，仲方便過喺龍津路行過去啊！真係㗎，喺呢度去西華路仲方便過龍津路行過去。車嚟到呢度啦，呢度咧就係先頭我鏡頭指住話，嗱前邊嗰度咧大概嗰個方位啦嚇，咁啊呢度咧就好近上步地鐵站嘅，咁啊譬如好似我哋正前方見到呢啲，我估呢個應該係德寶花園啩，應該大概係呢個位置㗎啦，咁啊19000至23000之間咯，咁但係咧呢度咧雖然係單價呢排有所提升啊嚇，但係佢個好處係咩？大家睇唔睇到？佢唔會一賣就個大套間俾你。即係唔會話賣120平方咁，好老實講啊，邊鬼度住得到咁大啊？50幾嗱，咁你100萬咪易入手咯，係咪先？特別啲家庭越嚟越細。係啦，甚至乎唔生小朋友各種㗎啦嚇，呢啲咁樣係咪？即係甚至乎好似我之前所講半退休生活啦，朝頭早落嚟跳下廣場舞，甚至乎咧一家5口都唔會好吃力嘅。朝頭早阿爺爺嫲嫲帶住個孫仔落嚟，咁啊夜晚阿仔同埋阿新抱翻屋企住呢啲，咁咧佢唯一一個有少少遺憾嘅地方咧就係有啲係冇電梯，
呢啲你唔使啊5口人住㗎啦，呢啲就三口之家，或者2公婆啊。唉，咁啊，如果50幾方住5個人咧，就梗係吃力啲嘅。你寧願租好貴。或者90幾嗰啲咯，係啊，咁都係130、4萬啫嘛。呢一個咁喎，仲送大平台，佢係低層，咁啊唔使爬樓梯啦。8號上埔站，8號線上埔站296蚊咋，加腸粉食添，5蚊柴魚花生粥。喺呢度仲有個大巴士站咧，其實怪唔得呢度賣咁貴啦。地鐵站咪幾百米，巴士站又係幾百米。交通先留地鐵站過嚟，唔係嗰度唔行得，但係咧其實就好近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係下邊啊係一個高速公路嚟嘅，咁啊就係攔住咗咯，咁啊將佢斬開兩半。以前點解咁塞車咧？就係呢個原因嘅啫。咁後來咧就收建咗地鐵，梗係冇事咧。右手邊我估應該係呢度叫錦滿樓啊，呢個價錢嘅係2萬蚊1平方米，似右前方呢一個咁。就唔算新，但係入手平啊嘛！你睇下，平到有啲65萬都得㗎，一房一廳。咁如果你話一家3口，甚至乎一家2口呢啲咪得咯，使到幾錢？使到65萬㗎。中層仲要唔使爬樓梯，03年嘅樓，喂幾好喎！最好係咩？地鐵站緊，甚至乎啊，即係真係有閒錢啊，即係真係要好閒嗰啲錢買嚟啊出租啊，好過啊起碼都係實業啊，65萬嘅，真係好。停車場夠多啊，所以咧佢呢度停車費真唔貴，唔同我哋嗰啲咧係一半都唔止啊，10蚊1個鐘已經係好平啊，搶住停到滿晒。嗱呢度一多，自然價錢就平，一平咁啊又多咯喎。你睇下呢度，我意思係北京路上下九出租率仲未有呢度高。北京路都有空置貴啊。係北京路貴。多啦，即係不過佢一空完就馬上就係就好快有人租，但係風險大咯。呢啲就冇乜風險咯，佢平啊嘛，出租。你想揾都難啊嗱。係啊，嗱啊呢個租滿啊，佢個社區其實就唔係好舊，但係啲屋咧就唔算話好新啊，好奇怪嚇。因為舊我所謂舊嗰啲咧就係永慶坊嗰啲舊啊，嗰啲咧就唔係嗰種舊，冇錯。仲有得燒烤啊，食宵夜添，飲下啤酒。之後附近有冇話稍為貴少少嘅都有。嗱，我講二手，譬如積德花園嗰度咧就更優雅啲啦。但係其實啲屋咧都差唔多新舊程度㗎咋嚇。咁啊，譬如話佢係會有啲160萬嘅屋啦，咁啊稍為貴少少。都喺呢度附近嚇中上水平咁咧，就應該係積德花園㗎啦。呢度都有兩餸飯，不過我哋啲兩餸飯同香港有少少唔同。即係最多去到20咯。係最貴嘅20咯。睇下你係拼咩嘢？咁佢呢個咧就譬如話招牌豬腳飯，咁佢有一份肉，嗰份肉咧就再加份菜咁，就唔似上次我哋喺香港2份都係肉。雙拼咁就20蚊咯。係啊，單點就15咯。就16。3肉1菜就16。係13。兩肉咧，2菜咧就15。冇錯。咁當然啦，呢度白雲區同軒尼詩道係啲樓租金係根本係兩回事，蚊髀牛髀，10蚊6個菠蘿包啊！咁交關係喎，真係喎，所以咪價咪低啊，蚊幾一個。菠蘿啦，徐聞菠蘿買菠蘿。好，經過嘅時候買，仲有榴蓮啦，可以買啲水果，冇錯。呢度仲有金啦，最中意嘅市場當然都係西朗，因為夠闊落。呢度咧就冇西朗咁闊落，因為後邊都有電動自行車，哇咁樣嘅。最緊要撳大聲啲，嗰邊咧就冇咁多，係啦，嗰度就呢度咧。本地人多，外地人都多，兩種都多，個比例係差唔多嘅。嗰邊咧就相對單一啲，主要都係本地人，係啦，冇錯啦。
都有加裝電梯喎，原來呢個怪唔得佢賣貴啲啦。先頭我行過已經喺度諗啊，點解佢會貴隔離2000蚊一平方咧？原來係咁，有電梯，咁有電梯就完全兩回事嚟啦。好似好多樓下仲有打乒乓波添。呢啲採光都好嘅，通常舊嗰啲屋咧採光唔係太好嘅，但係呢個都還算可以，就算擋住佢嘅都係棵樹咯。電梯嘅23000要買到，冇電梯咧最平19000都有交易。我哋之前嚟睇過啦，嗰陣應該係啱啱疫情開放無耐嗰陣嚟睇啦嚇，嗰陣應該可能已經係最低嘅啦，見過15000夠膽，12000就好少，而家咧升翻5000蚊一平方，真係呢啲真係估唔到啊！樓下就係市場，呢邊又係物價低啊！點解咧？大家知唔知？因為咧呢度近白雲區，咁樣運送入嚟咧又方便啲，租金平啊不在話下啦。咁又有咁多人買喎，咁咪唔貴得去邊咯？活雞賣啦，或者係雞雜啊咁樣劏好咗新鮮嘅。佢呢度咧市場係好大㗎嚇，都係好似面前呢一種咧喺樓底嘅。咁如果佢真係買屋嘅，就最好唔好買呢啲啊，因為無論係排水啦、嘈雜嘅程度啦，到蛇蟲鼠蟻咧，都係會多啲嘅，一定要留意。筍殼魚賣啊，對面阿叔叔啊有一部單車嚟買，呢啲咧營養好好嘅，不停喺度跳緊，啱好遮住咗，跳嗰種25蚊半老細啊！我哋買咗條大魚，翻去煎咯喎，大魚通常都係煎嘅啫。呢啲唔使狗㗎嘛？有牛肉。牛白腩28蚊一斤，牛肉38蚊一斤，好多小龍蝦。喺翻去龍津路嗰啲嘢見唔到，不過冇人買，個老細唔攞貨㗎啦。呢邊有人買，個老細咪攞貨咯。咁咪一年買得到，明年繼續攞啊。仲有魚，5蚊一條嘅。呢邊好多阿姨喺度揀緊菜。絲瓜好，絲瓜買絲瓜2蚊3。後邊嗰啲菜心、乾水嘅，同埋短腳嘅，嗱叔叔啊，俾4蚊2斤，物價平喎真係，因為喺白雲咧嗰啲菜市場運過嚟好快嘅呢度。呢就賣菜，仲有2檔賣雞嘅，咁啊賣雞賣到要爭住賣啊！阿老細真開心啊！同埋夏天已到啦，好多瓜果嘅蔬菜咧就上市啊！譬如話有番茄就已經食咗好耐啦，嗰啲苦瓜都有啦，又或者節瓜，但係咁樣嘅青瓜2蚊8。2個8。如果講到話市場邊有好嘢食嘅咧，呢度就係其中一個代表啊！呢度有幾間嘅，不過咧可能個老細都換咗啊！呢個係變咗食腸粉嘅，咁啊價錢亦都肯定唔貴嘅。上次係咪食過呢間咧？我都唔記得啦。但係當時叫做大嘴定唔知乜嘢嘅，而家係食腸粉咯。變咗，但係個老細好似冇變過一樣，係咁樣樣，唔係好記得。度又有一檔啦，食石磨腸粉嘅。如果講到食腸粉咧，就後邊嗰一檔嘅，殘舊。如果冇記錯嘅名，應該叫德記，就喺呢度後邊。你嗱後邊冇錯啦，有幾個人坐住白色衫嗰度，睇到？咁另外咧，先頭我講話記錯過人哋嘅名嘅咧，就係呢一間個老細已經退咗休啦，係嘛？喺度變咗賣菜嘅咯，佢寧願賣菜好過做得咁辛苦。大嚿呢度變咗賣雞蛋嘅啦。西瓜都已經有賣西瓜。
我哋買香瓜係食爽口食甜啊嚇，係爽口嘅呢一種。瓜係要揀老啲嘅，老啲就甜啲。一個夠啦，一個夠未啊？夠啦，夠啦。4蚊，又要牛肉啦，又有39蚊一斤，但佢標榜黃牛肉嘅，都好多人買一條乾水嘅。嗰啲叔叔阿姨每日咧必做嘅事情就係好似而家咁啊，買下餸行下市場，諗下今晚食咩，飲下茶。咁點解可以有咁嘅生活咧？其實就係物價平。係啦，物價平。如果物價唔平嘅咧，咁佢又唔會成日嚟㗎啦，慳住啲使啦，買少啲啦，唔好買咁多啊，平咁就買多啲都唔怕啦。係最緊要。咁啊，再加埋個樓價又唔係好驚人啦。佢哋呢啲叔叔阿姨咧，當時唔係話供樓供出嚟喺呢度買屋嘅，喺度置業嘅。咁啊，呢個第一個，第二個，即使真係要供都好，大佬最平，如果你入手嗰陣係12、3蚊一平方，即使到而家都係2萬幾，咁唔係話一個應付唔到嘅格局啊！要快啲揾多啲，慳啲使，樣樣慳啲，就唔需要嘅，呢度咪好啦。係啦，又要有醫院，醫院又比較高技術嘅。冇錯，你喜歡食雞咪買雞又得，即係平得嚟又要有選擇咁好咯。五穀蛋14蚊一板啊！屋企仲有蛋未食晒，幾多粒啊？30粒係30粒，即係5毫子一粒，仲平啊！5蚊8一斤添咋，真唔貴，真唔貴咗啲啦。好似11、12。差唔多啦，唔會貴好多。貴咗啲啲，就豬肉嗰啲。蛋貴咗啲啲，豬肉平咗。疫情嗰陣就可能佢運輸冇咁方便喎。疫情嗰陣未有地鐵之前咧，都慎選呢度嘅。哇！大佬坐車出去，靠嗰幾部公交。係啊，2個鐘頭咁，你日少幾多時間？但係有地鐵就唔同啦，一陣就陳家祠啊，2個站去西華路又近，路11號線啊，就算東站未開11號線啊嚇，都唔係太遠嘅啫。佢又報到名啦，哇！我又行嚟到呢度咧，又有另外一個市場咯喎，啲市場多到非常嘅，講明咩咧？多人住嘅購買力又夠多，唔係夠大啊！佢哋會買好多呢啲消耗量好大嘅煲啊，呢個試下沉香啊，買翻去。隔離又買下乾貨，又或者呢個霸王花咁啊，嗬，3蚊半一兩。以前呢度賣海鮮嘅變成咁喎，可能翻新啊，啲人是拆咧冇理由拆㗎，有生意做應該翻新多。呢邊都改造嘅。呢度有2個都係市場嚟㗎啦。啱先我哋右邊會旺啲嘅，左邊就相對冇咁旺，但係都旺嘅。咁裏邊又賣啲水產啊、米啊、斬料啊咁咯。呢嚿好似骨多咁啊！呢度咧聽到大多人對話咧都係用翻廣州話㗎，咁咧即係嗰啲居民就搬咗入嚟呢度住咯，係啊，我都有講普通話嘅。嗱好啦，咁啊又同大家介紹完一個喺廣州比較宜居嘅社區啦。咁呢度咧嗱，通常我哋睇嗰啲社區都係咁啊嚇。第一要方便啦，交通方便啦，唔係塞2個鐘頭車咁啊唔得嘅。咁啊呢度係方便嘅。第二咧就係樓價就千祈唔好咁貴啦。
樓價貴嘅話咧，就你買唔起啊！到時咧個月啲錢攞晒供樓，咁唔掂噶嘛。但係呢度咧又都相對啲樓啊舊啲，咁梗係咁噶啦，又要平又要靚又要方便是不可能的。咁但係你話係咪舊到住都住唔落？起碼舊唔過西關嗰啲咧住起身咧就真係都幾頭痕嘅嚇。呢啲就未至於係個人中意咯。你想要揾翻啲生活氣息嘅咁，其實呢度絕對揾唔到嚇。咪睇你要安靜定係要生活氣息啦。有電梯啦，德雅街應該呢啲要賣到23,000嗰幾間咯。咁低窪地㗎啦，廣州。係啊，有電梯23,000啊，隨便便其他嗰啲都要3字頭啊。曉講嗰啲35,000啊，好驚人啊！睇埋呢個7樓嘅48平方米啊，18萬啫。我算佢係宅基地又好，乜都好啦。唔理啦，18萬喎，係啊，買望江花園，佢可能我估個宅基地嗰啲嚟嘅，都好啊，18萬，18喎，18喎，係啊，呢個價錢係好驚人嘅低得，租都係租2萬幾咯，即係2000幾啊。租2600咯，60平方米，咁都幾健康嘅。如果真係喺度投資啊，我覺得。就算係投資都健康，你2000零蚊租唔去，使方8樓嘅不過。哦，8樓70方5000蚊都唔使。仲有嗱，就算嗰啲咧，我就唔知喺邊啊。就算左上個公安大樓，即係以前嗰啲公安宿舍啦，係嘛？82萬，萬鬆啲，村仲貴過呢度。係啊，一樣咁舊嗰種啊，唔係講新嗰啲啊嚇。係啊，因為嗰邊咧越改越靚。越改越靚，咪越嚟越貴咯。越嚟越貴。啊，呢邊咧就唔會點大改㗎啦，已經改動過一輪㗎啦。嗱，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下集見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。而家差唔多11點鐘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，拜拜。停車費4蚊1小時啊！哎呀，係啊，佢又比較近地鐵站。會唔會係地鐵站旁邊最平嘅停車場？算啦，廣州都算平㗎啦。南沙嗰啲唔計得㗎。係啊，我講錢添。近市中心啊，係啊，即係荔灣、越秀、天河啊，包括白雲好大㗎，呢度就近西村嗰度。係。咁啊，即係都屬於市中心㗎啦。即係啊，就算平㗎啦，海珠、荔灣、越秀、天河、白雲嘅市中心呢一邊。